大家晚上好啊！咁呢就今晚呢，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好多人好中意食啊！咁呢，但係又唔知道喺屋企應該點整嘅一個點講呢？唔屬於粵菜嘅菜式啦。咁嗱，今晚呢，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呢，就係粵式嘅香茅豬扒，或者係就咁叫香茅豬扒啦。咁我等陣間呢，我會整一個呢，就粵式嘅葱油豬扒飯嘅。OK，咁呢嗱，首先呢，喺做呢個之前呢，我就要係處理呢個豬扒先啦。嗱，咁我買咗呢個豬扒，咁啊我買嘅呢就係即係揀嘅呢，特登揀嘅呢就係揀一個比較細塊嘅，因為點解呢？我唔使剁開嗱。咁啊，大家如果睇開我嘅影片嘅都知道啦，我應該係識得整豬扒嘅，係咪？咁而且仲係可以賣嘅豬扒，係咪？咁但係呢，喺屋企呢，喺家廚嚟講呢，喺處理豬扒上邊呢，同職業上邊就一定係有啲分別嘅。因為如果我完全將嗰個職業醃豬扒嗰個程序或者係嗰個處理嘅手法100%去 copy 翻嚟家廚嘅話呢，就我試過好多次就做唔到一個好好嘅效果，咁就必須要變通嘅。 OK， 咁啊跟住落嚟大家睇下我點做咯喎。嗱，咁啊首先啲豬扒啦嚇，咁要處理先嘅。咁咧豬扒咧大家都知㗎啦，要係即係除佢，咁啊除碎佢，除散佢嗰啲肉紋啦，咁就會比較係好處理啲同埋滑一啲。咁但係其實咧唔使咁複雜嘅，唔使攞錘揼啊乜嘢食。嗱，咁我哋又好簡單嘅，將呢個刀，跟住之後咁啊已經 OK 㗎啦，約略唔使即係剁到好大嘅。嗱，我特登揀嘅細嘅豬扒咧，就因為喺家廚嚟講就好醃。如果大嘅豬扒嘅話咧，大家要記住咯喎，就係要咩嘢咧？要切開佢兩件，咁樣撈起上嚟咧，先至會有嗰個好好嘅效果嘅。嗱，跟住嗱喺嗰個邊邊嗰度剁一刀。咁點解要剁一刀咧？因為咧呢個筋咧煎起上嚟佢就會曲嘅。OK。咁嗱，豬扒咧最好揀嘅咧就係唔好太過瘦啊嚇，中間呢啲位咧係有少少肥膏咧就比較好啲。今一次咧我買啱啲豬扒唔係好大塊啊，所以咧就唔使剁開嘅。嗱，略略咁樣剁一剁就得㗎啦。OK， 嗱呢塊豬扒最靚啦，啲肉紋有嗰啲肥膏，即係佢佔有大概差唔多去到6:1咁上下，5:1咁上下咧就得㗎。嗱，拍嗰陣時咧，把刀落去咁一拖一拖，咁啲肉紋就會散㗎啦，就唔使即係特登攞過嗰啲肉錘咧即係去剁佢。嗱，呢個筋咧一定要切斷，如果唔係咧，到時煎起身咧，佢就會曲埋一齊嘅。OK， 好。呢塊好似係梅頭扒嚟嘅喎，不過唔緊要啦，冇骨仲好嚇，食起上嚟啦就咁樣，跟住然之後喺嗰啲筋位咧剁一剁佢，咁就完㗎啦。好簡單，唔需要特登去買一啲即係嗰啲鬆肉嗰啲，即係嗰啲錘仔翻嚟啊。OK， 跟住落嚟咧，我哋而家就沖洗嗰啲豬扒啦。OK， 跟住然之後咧開始就醃啦。咁嗱，醃料咧嗰方面咧就比較特別啲嘅。咁咧就我哋咧就唔好係用我哋一般家廚嗰種嘅做法去醃啊嚇。咁啊，大家要留意我呢個香茅豬扒個醃法。咁就係同咧一般甚至乎 even 係餐廳
嘅專業嘅手法都唔一樣。咁而我呢個咁嘅撈嘅豬扒咧，我一日可以賣到80至100磅，即係幾多啊？即係150至到200份豬扒飯，犀唔犀利啊？咁啊，我啊好比較自豪，我左撞右撞咁啊撞中嚇，即係撞到呢個嗱咁咧就呢豬扒咧略略咁樣揈一揈啲水，咁就 OK 噶啦。咁呢度咧大概係1磅多啲啦，多少少啦。咁嗱呢個咧，因為我特登係揀呢個細塊嘅豬扒嘅 ，OK，咁就如果大家去買嘅時候，嗰啲豬扒咧通常就差唔多1倍大噶嘛。今日唔知點解俾我撞中呢咁細塊嘅，咁咧就要剁開個2半，因為點解咧？我哋家廚個器皿啊，嗱撈豬扒咧就要好講究嘅器皿嘅。我之前我曾經講過話，我撈110磅嘅豬扒，咁咧我就用 BB 仔盤去撈嘅。咁但係喂大佬，屋企邊度有咁大個器皿啊？就算 even 而家咁1磅咧，其實呢個咁嘅都唔足夠嘅空間，因為想撈豬扒撈得好食，同埋要滑、要爽、要腍身唔柴皮，一定要俾足夠個空間俾佢活動，先至可以係將啲豬扒係醃到咧係一個最佳嘅狀態嘅，得唔得？咁所以咧，如果大家買翻嚟嘅時候，嗱呢個豬扒啱啱好係一個掌心 ，OK， 咁咧。一般嚟講買嘅豬扒咧就大1倍嘅，大幾個圈嘅 ，OK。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你就要將啲豬扒剁開佢2邊，剁開佢2塊。咁咧，同埋咧豬扒咧唔使好複雜去揼佢嘅，大家都之後見到啦，我攞刀拍幾下，跟住求其剁幾剁，跟住最緊要咧就係呢個剁開呢個肉筋，咁佢煎嘅時候就自然就唔會攣埋一嚿噶啦，得唔得？好啦，嗱跟住醃嘅時候咧。我哋咧就事先講明啦，就同一般嘅茶餐廳嘅醃法同埋家廚嘅醃法係好唔一樣嘅。咁而家係1磅多啲係咪？正常係咪要俾1茶匙半嘅差唔多1茶匙半嘅呢個係鹽係咪？咁但係因為咧我落嘅醃料仲有其他嘢嘅，都係鹹嘅，好鹹嘅。咁所以咧我咧就大約係半茶匙到夠噶啦。OK， 跟住然之後糖可以俾多少少啊，因為預嗰個咁啊2茶匙啦。咁我預嗰個因為其他嗰啲醃料嘅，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呢個係雞粉啦，1茶匙啦。跟住然之後胡椒碎啦，或者係胡椒粉啦。我搬埋少少，等大家睇得多好啲啊！啱啱用晒，聽日要買新嘅啦，新嘅胡椒。好啦，跟住然之後話明係香茅豬扒啊嘛，咁啊梗係最緊要嘅係乜嘢啊？最緊要嘅就係你等陣啊，肉桂粉。我個香茅去咗邊咧？有啦。嗱。香茅粉，咁當然嗱，其實咧可以係用新鮮香茅打碎佢，然之後就放落去撈嘅。咁但係咧，新鮮嘅香茅有個問題就係佢纖維好高啊。咁好多時候咧，如果你唔攞攪拌機去打碎佢嘅話咧，咁佢撈嘅時候咧，佢會黐到成個肉身都係嘅。咁黐到成個肉身都係嘅話咧，佢就唔好煎嘅。OK， 雖然佢好香，就唔好煎嘅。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咧，香茅豬扒咧醃嘅時候咧，就要買呢隻香茅粉，用粉會好啲。好，等下，因為春天啊濕啊，所以咧就香茅粉呢家嘢咧，大家可以落多啲都唔怕。睇咪咯？我呢個足足落咗成三茶匙1磅好啦，跟住香茅粉啦喎，最主要香茅豬扒香茅粉啦喎，仲有其他嘢嘅喎。咁係乜嘢咧？食粉啦，即係baking soda 啦。OK，baking soda 咧
咁因為呢度係1磅幾係咪？咁正路嚟講有1/60啦，一茶匙係咪？咁但係我亦都講過落蘇打粉咧唔可以落得太多嘅，因為太多咧會搶咗嗰啲味嘅。咁我大概咧呢度落半茶匙度啦。跟住落嚟呢個技巧咧，大家就要留意啦。OK， 咁就要落乜嘢咧？美極。咁美極係點落咧？睇住我點落啦。直接咧倒落去嗰啲梳打粉嗰度，跟住然之後要落乜嘢咧？李派林喼汁，記住一定係李派林喼汁。咁雖然咧喺工業上咧係有我哋香港其實咧係有出喼汁嘅 ，OK， 但係咧嗰啲喼汁咧就唔掂嘅。嗱，嗰啲喼汁咧就10蚊8蚊一樽嘅啫，而家可能加咗價啦，10零蚊啦。咁嗱呢一支李派林咧佢就打錯價嘅。我嗰次咧我已經同佢講噶啦，話喂事頭婆你有冇打錯價啊？25蚊呢支大嘅李派林，唔止咁嘅價錢係咪？貴1倍都仲可以得喎。咁佢係呢個價錢㗎啦。咁佢話係啊係啦。咁如果係超級市場咧，百佳嗰啲買咧，應該呢支咧30幾40蚊㗎要。OK， 大樽裝嘅。好啦，嗱咁咧又係啦，少少嘅技巧咧就係將佢咧落去，睇唔睇到有化學變化啦？睇唔睇到啊？起泡嘅，即刻起泡，即刻有化學反應。嗱，點解我話一定要用李派林咧？咁雖然咧，我哋香港都有出喼汁，咁但係佢哋喼汁咧就10蚊8蚊一支嘅，10零蚊一支嘅啫，就已經去到500 ml 噶啦。咁呢度咧，即係唔好睇個價錢啦，佢錯咗嘅。呢度應該係290 ml 就賣到40蚊。咁當其時，我同我拍檔去研究呢個香茅豬扒嘅時候，就大家喺度爭拗一樣嘢，就話喂，到底用李派林好啊，還是係用工業用，即係我哋香港生產嘅呢個係喼汁好咧？咁後來我哋對比發覺咧，我落一支呢個李派林等於10支呢個香港生產嘅喼汁嗰個效果。咁你話俾我聽，到底係李派林平啲啊，定係香港生產嘅喼汁平啲咧？所以香茅豬扒一定要用李派林，幾滴得㗎啦，先頭你大家睇到我㗎係咪 ？OK， 記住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咧，落完呢啲啦，咁我哋就要落啲酒啦，少少得㗎啦。OK， 跟住然之後就麻油啦。跟住然之後就係生粉啦，咁照比例啦，2茶匙得㗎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少少生抽啦，跟住然之後咧魚露啦。真係好多香料咧，所以咧我呢個我整呢個香茅豬扒咧，點解咁受歡迎咧？即係當年我哋開餐廳嘅時候，個原因就係幾多香料，係咪？好啦，嗱，本來咧我講過要加水嘅，係咪？但係因為咧我先頭我特登嘅，我就懶啦，我唔瀝乾啲水就咁揈兩揈就攞落嚟。嗱，而家加埋啲酒咪好多啊，夠㗎啦。OK， 香茅豬扒就咁㗎啦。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哋就開始醃咯喎！哇，一撈勻佢又好香啊！咁啊，大家睇住咯喎，有水㗎嚇！嗱，記住撈嘢嗰陣時係點啊？揸同炒揸 ，OK。咁咧呢個就係香茅豬扒啊！先頭點解我落咁少鹽咧？大家睇到啊，呢個美極又鹹噶嘛，
生抽又鹹噶嘛，魚露又鹹噶嘛，所以咧同埋咧嗱大家唔知即係有冇記唔記得去茶餐廳食咧？嗱，好快啦，開始吸水啦。去茶餐廳食嘅豬扒咧，捧到埋嚟咧，大家係聞唔到嗰啲豬扒香，你要烘個皮埋去先至聞到嗰啲豬扒味嘅，係咪啊？嗱，我呢個咁樣嘅醃法嘅香茅豬扒咧，我同大家講咧，捧到埋嚟，我估計2-3尺到啦，即係未擺落張台啦，未正式擺落張台，你已經聞到嗰陣香味。OK， 呢個就係我呢個香茅豬扒配方。誇張啲講啊，既然我當年能夠用呢個配方賣200份一日嘅話，200份豬扒一日嘅話，咁咧你直接攞去開檔啦OK， 好啦，嗱，大家睇唔睇到啊？幾快啊？係咪啊？呢啲水冇晒㗎啦咁嗱都唔夠㗎喎。嗱，香茅豬扒咧有個特色嘅，就係乜嘢咧？就係要封油要封多啲。嗱，大家又睇住我點樣封油咯喎。嗱，呢度足足放咗2湯匙㗎啦，好多油係咪？嗱，我平時成日都同大家講封油求其啦，撈2撈搞掂係咪？但係咧香茅豬扒就比較特別嘅，繼續撈，封完油之後繼續撈。嗱，一邊炒一邊炸，繼續撈，等佢咧吸完啲水再吸油。咁而家咧大家睇到嘅個邊邊咧呢啲底咧係有油漬嘅，我要撈到佢咧嗰啲油都冇晒，入晒心。咁咧呢個香茅豬扒咧就好嫩滑㗎啦。咁啊，大家而家明白我成日講，我話我撈豬扒撈45分鐘，你啲職業廚房敢唔敢同我比時間呢？點解要撈45分鐘，撈110磅啊？個原因咪喺度啦，我連油我都要吸晒佢嘅。做個而家仲係現職嘅做廚房嘅，真係我想問下你哋可唔可以做到我咁樣？如果可以嘅話，你咪同我即係你走嚟鬧我咯，話我大言不慚咯。OK， 即係我唔係話想，即係其實唔需要比叻嘅。我成日都講嘅，講冇用嘅，最緊要係食家食咗，哇正啊，係咪啊 ？OK， 食家話唔好食，你講到天花龍鳳都冇用，你做到幾高技巧都係冇用嘅。OK， 好啦，嗱，而家咧油都吸埋啦。OK， 咁OK 噶啦，睇唔睇到？嗱，我俾大家睇下，撈到冇水嘅 ，OK。咁我呢個咧，大凡係醃肉咧，我就好堅持呢個咁嘅做法嘅，因為咧，你想啲豬扒或者啲醃肉好味入味，兼夾嫩滑咧，吸水呢個過程係好緊要嘅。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個豬扒就排翻好佢啦，搭翻好佢啦，咁就擺落雪櫃醃一晚。咁咧，第二日我就攞嚟煎，咁就好正啦。嗱，大家記住喎，如果買翻嚟嗰啲豬扒大塊，一定要斬開佢一半喎嚇。而家我今日咧呢啲豬扒係細塊嘅，咁所以咧先至係就咁原塊嘅啫。咁如果話大家唔想斬嘅，咁你咪揾啲細塊啲嘅豬扒嚟買咯。今日我好彩，平時嗰啲好大塊嘅，今日嗰啲咧就細塊啲，啱啱好啱用。OK， 嗱呢一度咧有6塊豬扒咧就夠我3仔爺咧就食一餐㗎啦。
咁啊嗱，撈呢度咧就完成咯喎。咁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擺落雪櫃啦，就隔一晚。咁聽日咧我就攞嚟煎。咁跟住下一個 shot 咧就輪到聽日噶啦。咁就到期時咧，我就同大家分享點樣煎豬扒煎得靚嚇。OK， 都係嗰句啦，煎嘢大飯煎嘢燒鑊嚇好緊要。然之後耐心好緊要。呢啲永遠都走唔甩㗎，一理通百理明 ，OK 得唔得？好，咁啊下一個 shot 見啦嚇。好啦，大家咁呢個香茅豬扒就醃咗啦，係咪？咁我已經擺咗一晚㗎啦。咁而家咧我就開始煎香茅豬扒啦。有好多人咧就有個疑問嘅，喂，煎雞翼點煎啊？煎豬扒點煎啊？咁樣。咁我而家咧就去同大家去分享一下，示範一下點樣煎豬扒、煎雞翼。其實個技巧差唔多嘅。首先，一直我強調嘅，燒鑊，燒到佢見煙，跟住然之後落油。咁啊油咧大概落1至2茶匙就 OK 㗎啦。咁啊主要視乎咧嗰隻鑊嘅深淺同埋個弧度啊。只要係令到豬扒表面咧可以有俾呢個油咧係沾染到就得啦。嗱，而家再出煙係咪？跟住然之後嗱，我俾個 wide shot 俾大家睇下。咁咧就係向左手邊閂個平均細火OK。好啦，嗱咁啊呢個豬扒咧，大家睇下，我隔咗一晚，係咪冇水㗎？嗱，睇唔睇到啊？嗱，呢個放平嘅，呢個雜質嘅，冇水㗎。記住咁樣先係一個 perfect 嘅醃豬扒嘅呢個效果。OK， 好啦，咁啊放豬扒落去啦。嗱，豬扒咧一般嚟講咧，佢有分厚度嘅。咁豬扒咧有分咧就係厚切豬扒同薄切啦。咁一般嚟講，我哋買到嘅都係薄切豬扒啦。OK， 好嗱，我呢個係32 cm 嘅鑊，一次過只能夠煎細塊嘅豬扒3塊嘅啫。OK， 咁咧嗱，初嘅時候咧煎落去放落去耐心啲，唔好喐喎。OK， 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放鑊蓋，留翻少少嘅空位。點解要咁做呢？留翻少少個空位，就等佢嗰啲水蒸氣由呢個位揮發出嚟。上鑊蓋呢係可以點啊？入過廚房，大家都知啊，煎親雞翼、煎親魚、煎親乜，係咪啲油彈到周圍都係啊？我上鑊蓋，其中一個主要嘅作用就係可以令到佢呢，呢個我唔講咁多先煎3分鐘一邊啊。好啦，跟住然之後呢。我上咗鑊蓋，另外一個作用咧就係可以令到佢咧煎嘅時間短一啲，因為我用緊細火嘅，佢嘅效果咧就等於係類似係焗爐咁嘅效果，得唔得？咁所以咧，我煎嘅豬扒咧係可以好平均嘅嗰個效果，就唔會話一邊好燶，另一邊又唔索，或者係出晒水，唔會嘅。咁如果大家咧想煎豬扒、煎雞翼煎得靚，首先第一件事你要醃得靚，醃得靚嘅話咧，就自然咧就會煎得靚噶啦。最重要嘅就係唔好俾佢出水。你一出水咧，唔單止係嗰啲油彈到四圍都係嘅問題，仲會係影響到佢煎香嘅時候嗰個 quality 嗰個效果嘅，得唔得？嗱，咁咧其實咧。我前面我都提過啦，咁我呢個呢就係做生意嘅配方嚟嘅 ，OK， 咁啊喺餐廳咁啊，梗係有個專用扒爐啦，咁樣專用扒爐呢就係佢一個大鐵板 ，OK， 咁呢可以一次過呢煎成20塊、10幾20塊豬扒嘅，咁啊佢煎豬扒佢嗰啲，因為係掛名俾你扒爐，梗係佢煎嘅效果最靚啦。但係我哋家廚點樣可以煎得靚呢？就要細心啦，因為我哋除咗係用呢隻嗱，我呢個呢就唔係正式嘅中式鑊啦，係韓式炒鑊啦 ，OK， 咁就算中式炒鑊都好，咁我哋呢就要喺方法上面少少變化。嗱，講到呢度為止，應該都有成分幾鐘係啦，差唔多2分鐘啦，咁呢由頭到尾，大家有冇發覺一件事啊？我冇喐過件豬扒㗎，掟咗落去就由得佢㗎啦。係啊。煎雞翼、煎豬扒就係咁樣噶啦，千祈唔好多心啊，千祈唔好心急啊，千祈唔好多手啊！你一心急一多手咧就出事啦。
煎魚都係一樣。點解我哋入慣廚房嗰啲可以煎魚唔破皮啊？煎雞翼、煎豬扒煎得咁靚，煎雞蛋又煎得咁靚，煎荷包蛋煎得咁靚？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知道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越早喐手咧，我哋失敗嘅機率咧就會越大嘅。佢3分鐘就3分鐘，你唔好理佢啦。最多就係你第一次煎，死啦，煎燶點算？咁你第一次煎燶咗，第一件事要考慮嘅就係，係唔係呢個我火力有問題咧？咁呢一次點解會煎燶啊？因為火力大嗰頭咯。咁下次咪再收細啲咯，明唔明啊？經驗就咁嚟噶嘛。但係有啲嘢唔會變噶嘛。乜嘢唔會變啊？煎嘢、煎豬扒、煎雞翼、煎魚都好，唔好手多，唔好心急，就學似我咁。你中意揾咩做都好啦，總之未夠鐘你就唔好搞佢啦。OK， 得唔得？咁啊，啱啱好夠時間2秒鐘。你話我講嘢爆肚係咪好準時啊？犀利啊！好嗱，呢個時候得咯喎。嗱，點解我係拍豬扒嘅時候要剁個邊嗰個圍邊咧，嗰條筋咧？嗱，我剁咗之後個豬扒咪唔會捲埋一齊啊！嗱，有冇超我啊？阿力，大家睇唔睇到？我煎嘅豬扒靚唔靚啊？係咪好輕鬆啊？係咪啊？靚唔靚啊？冇黐鑊底㗎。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又係3分鐘。嗱，煎嘢點解我成日3分鐘又3分鐘咧？個原因就係因為經驗嚟㗎嘛。OK， 咁啊一樣啦，上鑊蓋。留翻少少空隙俾佢漏嗰啲水蒸氣出嚟。好啦，嗱咁我先頭咧就講到話豬扒啦。咁其實豬扒有薄切、有厚切，其實仲有中間切嘅。OK， 咁厚切通常就1磅咧就開2塊嚇。咁如果係中間切咧，就1磅咧就開3塊。咁而家我呢種咧就1磅咧就開4塊。嗱，如果做緊職業廚房，即係尤其是係茶餐廳做西餐嗰啲，就知道我講乜嘢㗎啦。OK， 通常我哋嗌豬扒咧，我哋就唔會即係佢關於個厚薄咧，就唔需要多講嘅。一句説話，阿老闆，我要1盒豬扒1磅開4，咁基本上佢嚟到就係咁嘅樣啦。OK， 得唔得？咁如果想厚切嘅，咁老闆唔該嚟一盒豬扒，幫我1磅開2啦，咁就係咁啦。OK， 咁而家咧，我哋家廚咧，一般喺凍肉鋪買到嘅咧，基本上都係1磅開4嘅。咁你會話，咁我想食厚豬扒點算啊？唯有個方法就係你要同老闆講，你一次過買大量，譬如話買2磅、買3磅，甚至乎成條豬扒買。咁一條豬扒大概5、6磅到啦，原條嘅。跟住你同佢講1磅開2，咁佢就整個厚豬扒出嚟啦。嗱，通常咧，如果大量買豬扒會點咧？我就同老闆講，嗱，呢度幾多磅啊？你先切2磅俾我，跟住然之後呢2磅咧就1磅開2，其餘嗰啲你平時點賣點切就點切啦。咁其實我哋香港人食豬扒食得好犀利嘅，除咗係呢個香茅豬扒之外咧，咁其實咧香港有另一個家常菜，咁就只係香港人先會成日食嘅啫，就係咩嘢？梗係番茄煮豬扒啦，係咪啊？我哋細個食得多啦。嗱，咁我上一年咧我就整過個番茄肉碎炒蛋啦，係咪啊？咁遲啲咧我又會整翻過嚟番茄煮豬扒，咁咧就同呢個係茶餐廳式嘅係絕對唔一樣，因為茶餐廳式其實佢混合咗咧西式嘅整法，咁我呢個咧就真係地地道道嘅香港式嘅鮮番茄，唔會落添加劑，唔會落醋，唔會落茄汁嚇，但係我係食到好重嘅酸甜味，同時間係一個好飄華嘅番茄味。OK， 嗱呢個咧喺YouTube 咧，我未好少見人做呢個咁樣做法嘅，咁我就遲啲就同大家分享啦。OK， 阿嫲教落嘅一個方法，唔使加醋㗎，唔使加茄汁㗎，你想重啲味，喺調味嘅程序上面落手就可以勾引到啲番茄嘅鮮味、鮮甜味出嚟㗎啦。好啦，又得咯喎。好，咁我睇下先。嗱，靚唔靚啊？嗱，永冇甩拖㗎，我呢啲真係，大家睇唔睇到啊？嗱，咁呢邊咧，
咁就唔係煎得佢咁靚啦。咁呢個時候咧，我開翻大火少少，稍為咧再煎一煎佢，煎翻靚個表面啊。所謂嘅靚唔靚咧，唔係佢生喎，亦都唔係過窿喎，我只不過覺得佢仲可以靚仔啲咁解啫喎。我大火啦嚇。咁啊豬扒咧，薄切豬扒咧6分鐘一定熟晒㗎啦，放心啊！嗱呢個咧就係呢個，而今晚呢個影片咧就可以一次過解決到好多家廚咧喺煎豬扒同埋煎雞翼嗰方面嘅一啲嘅疑問嚇。好，哇，好靚啦！嗱，大家睇下。大火嘅煎咧，同細火嘅煎咧係好唔一樣噶。嗰個即係煎香嗰個效果啊。OK， 細火咧就慢慢煎，但係就煎得好均勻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得咯喎。咁我又擺翻起佢啦。嗱，大家睇下，我呢個係咪呢個豬扒係咪煎好靚啊？冇捲埋一齊啊！就係因為我喺呢個邊位咧，我就剁咗一刀 ，OK， 喺個邊位剁咗一刀。嗱，呢個就最明顯啦，剁咗一刀 ，OK。咁咧煎起身咧，個豬扒就唔會捲起㗎啦，嚇，咁就好平直嘅，嚇。咁嗱好啦，咁而家咧我就落第二底咯喎，因為咧我就預咧。呢啲細豬扒咧，我哋3個人食3仔爺啊，咁就1人2塊，就剛剛好係一個標準嘅一個客飯嘅嘅份量啦。嗱，記住喎，仲有一樣嘢喎，大家醃嗰陣時候咧，記住咧就係如果大塊嗰啲豬扒咧，記住1開2喎。嗱，呢個家廚係必須要嘅，因為醃嗰陣時候咧，其實你醃豬扒醃得靚唔靚咧，好主要睇佢嗰個活動嘅空間。撈嗰陣時候啊，嗰個活動嘅空間夠唔夠嘅？咁如果佢嗰個活動空間唔夠嘅話，你好難撈得靚個豬扒嘅，你好難撈到職業級嘅嗰個口感同埋味道嘅，得唔得？咁所以咧，嗱，依家呢次好彩就我買咗細塊嘅豬扒，咁都係一鑊一底咧，都係煎3塊，冇辦法㗎啦。OK， 大家明唔明白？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我繼續上鑊蓋啦，咁又係3分鐘。嗱呢一底咧，我就唔打算全程俾大家睇啦，我等陣間會熄機嘅。咁好啦，咁咧嗱，而家我講講咧，就係呢個葱油。嗱，新鮮葱係咪？係咪啊？粵式葱油點開咧？咁我上一次咧就已經介紹咗6種葱油嘅開法啦。咁啊，其中有粵式葱油啦。咁呢一次順便啊又開埋，費事大家去揾啦。咁啊，呢度咧大概係4兩葱到，就啱啱好係我哋一碗嘅食飯碗，就夠我哋食一隻雞啊，食一餐香茅豬扒，幾個人食 ？OK， 好啦，嗱，粵式葱油咧就好簡單嘅。首先咧就係一碗嚟計啊，我哋咧就放1茶匙嘅鹽，放喺面。OK， 等等啊，單人煲機，所以咧必須要有啲轉換嘅時間。嗱，跟住然之後咧，1羹雞粉，記住擺喺面喎。OK， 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胡椒碎。嗱，唔係落胡椒粉啊，係胡椒碎啊。咁就揼喺面，嗱一定係揼喺面啊 ，OK， 嗱，咁呢個粵式葱油就調味完成㗎啦。嗱，點解我要做呢個動作？記住咧，粵式葱油係調咗味，預好晒味，擺喺面，等陣間就攞滾油撞嘅時候咧，就撞埋呢個胡椒，撞埋呢個鹽同雞粉，咁樣咧就會發出除咗葱香之外，就會係發出呢個特別嘅香氣嘅，因為啲胡椒高溫啊嘛。OK， 咁咧就令到呢個粵式葱油咧就特別出彩嘅。嗱，呢一個係咩啊？
餐廳開檔都係咁樣調味嘅，所以大家絕對放心。我呢個係職業嘅味道 ，OK 得唔得？嗱好啦，咁我煎完豬扒咧，我等間利用翻嗰啲油咧，我嚟滾落去，一啲都唔好嘥 ，OK。咁啊，等間煎好晒豬扒啦，咁我再開機啊！嗱好啦，咁咧順便啦，咁啊介紹一下啦，咁啊豬扒嗱，成塊係咪好難食嘅係咪 ？OK， 咁係咩啊？出動個鉸剪，點樣咧？喺佢呢度，哇！我剪落去就已經知道係，即係已經知道係好腍啊！啊，大家聽聲啊！啊，同埋睇嗰個鉸剪落嗰個動作啦，咁咧我就整到佢一個好似有5隻手指喺度咁樣，啊，俾大家睇下。咁樣上碟咧就啱啱好啦。又3分鐘夠啦。嗱，我真係唔係抌時間咧，因為我好希望咧將所有細節都講清楚啊。好啦，哇！呢塊仲煎得靚，正，仲煎得平均啊！大家係咪我煎呢個豬扒係咪永冇甩拖啊？仲煎得仲靚過扒爐啊！嗱，我咧真係識得用扒爐去煎嘅，又即係經常都會用扒爐去煎嘢嘅，即係唔係喺屋企啦嚇，去人哋嗰個檔嗰度搞震啦 ，OK， 咁啊，亦都做過替工啦，水吧嘅替工啦，咁所以咧我係識得嗰啲嘢，即係你係去試過你先知道嗰個效果嘅分別喺邊度，邊度得邊度唔得，點解要咁樣，點樣去改良 ，OK。嗱，仲有咧，大家要提一提，我哋中式嗰個用中式鑊啊，即係家廚去煎豬扒咧，記住係豬骨嗰部分就擺喺正中間，因為點解嗰度最難熟嘅？嗰個肉咧就外飄 ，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啊講完啦，咁啊唔講咁多啦，等間咧輪到我係再冚翻佢啦，留翻少少辣啦 ，OK。咁啊，再3分鐘啦，咁啊完㗎啦。薄豬扒3分鐘搞掂。厚豬扒咧，薄豬扒咧都係6分鐘搞掂，厚豬扒咧都係8分鐘到嘅啫。OK， 得唔得？嗱，咁啊，我熄機啦喎，陣間整好晒啦，我落葱油嘅時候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啦。呢一條片唔好錯過每一個細節，因為你做得好跟足嘅話，我可以同大家講係做生意嘅方嚟嘅。OK， 得唔得？係講真㗎，呢個豬扒我咁樣醃法，咁樣整法，係因為當年我同我拍檔咧開餐廳，咁我就負責去研發嗰啲食物，咁我就搞咗條咁嘅方出嚟，而呢條方係一日可以賣200份豬扒啦，大家諗下有幾好生意啦。OK，唔好錯過啊！等陣間都唔好錯過嗰啲細節啦。好啦，嗱咁啊又煎完另外3分鐘啦。咁啊，睇下先，哇，好靚，好靚啊，可以起得啦。咁啊，有一塊爭少少唔怕嘅，最緊要熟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繼續去等等我啊。嗱，有冇食肉咧？我呢個煎呢個豬扒好啦。嗱，呢個時候有咁多油係咪？咁呢啲油咧就唔好嘥，攞翻嚟做咩咧？攞翻嚟咧就係整呢個粵式葱油啊。咁啊，再加多少少油落去，開大火燒一陣，燒到佢見煙先至 OK 啊。嗱，呢啲我咧就好着重細節嘅清楚嘅，即係你 cut 咗佢冇意思嘅，因為有陣時候咧，大家要睇咧嗰啲 texture 嘅變化，同埋睇現場環境嗰個變化，譬如話起煙呢啲，我講冇用㗎，你要睇到先得㗎嘛，係咪啊？咁同埋我有個影像嘅時候，你大家可以睇住嗰個時間碼㗎嘛，咁咪知道咪燒鑊要燒幾耐咯，係咪？我講冇意思㗎，係嘛？我講完之後，大家可以唔記得，但係見過之後一定會記得。影像加説話一定係永遠記憶最深嘅。咁咧，我自問咧，我讀書就好叻嘅。我讀書咧，小學啊年年考，即係幾乎年年考第一啦，唔係話
唔係話年年考第一啦，我最衰考過第9嘅啫。第9我覺得已經好收家啦。咁我點樣去記嗰啲課文咧？嗱，而家出煙啦，咁我點樣去記嗰啲課文咧？咁咧就係嗱，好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就熄火啦。嗱，咁樣冇辦法啦，同一時間演示，所以咧我就攞隻鐵碟晾一晾先，跟住然之後將啲油咧，等等啊，因為唔就手啊。大家聽啦，嗱，嗰隻鑊冇辦法啦，嗱，咁樣倒落去，直接倒落去，倒落去嗰個嗰嘢，摸下先，熱唔熱？直接倒落去，因為嗱，我又做得馬虎啲啊呢度，因為冇辦法啦，個廚房呢度隻中式鑊咧呢度頂住，我冇辦法好瀟灑，咁啊唯有即係做到大家即係睇得唔係咁舒服啦。嗱，呢度有多嘅油咧，我倒翻落去，唔好嘥嚇。跟住之後，我整個 close shot 俾大家睇點樣撈嗰啲葱油。等等啊，喐一喐部機先。嗱，我連呢啲都俾大家睇埋，點解咧？因為咧，我覺得呢啲咁嘅細節都好重要嘅，大家只有睇過佢嗰個變化，大家先至會知道點樣做，即係唔係話個個都咁聰明嘅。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咁咧就將嗰啲滾油嗱呢個滾油真係好滾啦，我先落呢啲咧，隻手都已經感覺到個熱度嘅。OK。好啦，嗱，跟住然之後撈，大家唔好以為咧咁樣咧唔夠油喎。OK，咁其實咧已經好多油噶啦，等陣撈下撈下咧就會係見到嗰個即係嗰啲油會走翻出嚟，嗰啲葱因為熟噶嘛，會縮噶嘛。嗱。如果咧覺得唔夠油嘅話，因為而家咧已經係嗰啲葱咧已經係處於呢個7、8成熟噶啦，咁所以你就咁放翻啲熟油落去啦。如果覺得唔夠油就即係撈唔起嘅話，咁就 OK 噶啦。我真係好驚呢個位，因為個爐啊好驚，即係好驚咧個爐辣親我啊！好嗱，咁啊呢個葱油開好啦。呢個係專業嘅葱油嚟㗎，做生意都係咁樣開嘅咋。好，嗱咁啊開好啦喎，等我啊，攞塊板，哇啲油真係好滾啊！唔好意思啊，地方淺窄，所以牽一髮動全身。因為仲有個步驟，我要影相同埋俾大家睇下嘅。咁我又喐一喐部機先啦，等等啊，抹一抹隻手先，因為有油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做咩咧？但唔好熄機啊！唔好諗住就咁就完啦，我仲要講重點㗎。嗱咁啊，直接咁樣咧，嗰啲葱油咧就會滲晒落嗰啲滲晒落嗰啲豬扒嗰度噶啦，咁就好香噶啦一個粵式香茅豬扒、葱油豬扒，咁就完成啦。粵式葱油香茅豬扒係好翹口啊。OK， 得唔得咁啊，希望嗱大家咧即係中意我呢個做法啦。咁我呢個做法咧就真係開餐廳用嘅。咁點解我咁肯定咧？嗱，第二樣嘢我真係唔敢認咧，但係醃豬扒我真係第一，我真係做過一日賣200個餐啦，淨係豬扒喎，
仲有未計其他嘢喎。咁啊，第二咧就係呢一個豬扒咧係由冇到有，係由我同我拍檔大家去討論得出嚟嘅。咁啊，前面都講過啦，點解我一定要用李派林而唔係用其他牌子嘅喼汁咧？個原因係有分別嘅，嗰個濃度有分別嘅。OK， 好啦，咁啊嗱，總結一下啦。咁啊，第一啦就係撈豬扒，記住啊！大嘅豬扒一定要一開二，呢個係家廚要配合家廚嘅環境、工作環境個局限而必須要做嘅一個動作。因為咧撈豬扒你想撈得靚咧，佢必須要有足夠嘅活動空間，即係你撈嘅時候啊，有呢個足夠嘅活動空間先至可以。我熄咗個抽油煙機先啊。咁咧你係必須要有呢個係足夠嘅活動空間，嗰啲豬扒先至吸水，自由吸水吸得夠身。先至會撈豬扒撈得靚嘅，咁呢個第一個重點 ，OK， 如果職業嘅話，因為佢極足夠空間去撈啊嘛，咁所以咧就唔使一開二嘅，但係我哋家廚要，或者換轉嘅就係你想成塊靚啲嘅，就好似我咁咯，買啲細嘅豬扒咯 ，OK， 得唔得？咁咧第二樣嘢咧就係喺撈嘅過程方面咧，豬扒你想好食係絕對唔可以馬虎得，有少少水都唔得嘅。你諗住，佢等佢自己慢慢吸水，唔係嗱。你撈嘅過程，因為我哋豬扒係一定係煎噶嘛 ，OK？ 咁你撈個過程，如果佢有水，唔單止會影響到佢嗰個食味嘅問題，同埋口感嘅問題，仲有咧就係會影響到你煎嘅問題。大家睇唔睇到我先頭煎豬扒一剔過，好靚係咪？點解煎得靚啊？唔單止係因為我有技巧，更重要嘅就係因為撈得好，撈得靚。嗱，咁啊大家要翻轉頭睇啦。我撈嘅時候，嗱我普通咧撈雞撈牛肉嗰啲，大家見得多啦。我成日話風油嘅時候咪話求其得㗎啦，少少跟住然之後撈一撈佢就完事。但係撈豬扒唔係，一定要將加多少少油，然之後將嗰啲油都要撈晒食晒落嗰塊豬扒嗰度。OK， 咁呢個咧亦都係唔單止食味嘅問題，仲要係煎嘅時候好唔好煎嘅問題。OK， 得唔得？好啦，第三樣嘢煎啦。我煎雞翼好靚，我煎豬扒大家睇到啦，係咪？點解會煎得靚呢？因為我控制個火候 OK 咯。咁點樣控制個火候啊？記住呢條formula咧，你煎魚煎雞翼都用得嘅，係唔會破皮嘅。甚至乎你煎雞蛋，煎一隻靚嘅太陽蛋，一隻唔會穿黃嘅荷包蛋，都係咁嘅用法。就係咩嘢？燒鑊見煙，落油，跟住再見煙，先至收細火。收細火仲要等佢一陣，等佢稍微降少少溫，跟住然之後先落料落去煎。咁我就可以保證你一定唔黐鑊。嗱，今日我特登用隻鐵鑊啊，唔係用易潔鑊㗎。好多人話易潔鑊咧就好啲。喂，唔識煎嘢嗰啲人，易潔鑊都會黐鑊底啊，知唔知啊？但係如果大家跟住我呢條 formula 呢個技巧去做嘅話，煎雞翼、煎豬扒、煎蛋、煎魚，全部一剔過，冇問題。OK， 得唔得？咁啊呢個粵式豬扒嗱，咁啊有啲人咧就中意配甜豉油嘅，但我覺得最高級食法係唔應該放甜豉油嘅，即係講緊配飯嚟食黑飯嚟計啊嚇。OK， 咁所以通常呢個我就完事啦。好啦，我先頭其實咧就炒咗碟椒絲腐乳通菜嘅，俾大家睇下，擺咗成半個鐘頭啦，仲係青啊！我有冇吹水先？我嗰個即係飛水大法落嘅料個方法有冇錯啊 ？OK， 得唔得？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即係我係襯味一啲，但係咧我成日覺得做人應該要負責任。好坦白講，你話拍 YouTube 我出咗名，咁我有冇利益咧？就一定唔多唔少都會有嘅。咁但係我係咪為咗咁咧？又唔一定喎。但係我有一個宗旨，我一定唔會變呢個做人嘅宗旨。正如我對我老婆嘅承諾，而家結咗婚20幾年啦，仔女都20幾歲啦。OK， 佢今時今日有病，我都冇放棄過佢。同樣地，我去入廚，我拍片，我亦都希望對我嘅觀眾負責。我唔想咧，我做到斷截禾蟲咁樣，跟住然之後呢啲朋友仔咧就做唔翻個效果出嚟。咁其實我拍片有咩意思啫？我出咗名有咩意思啫？你哋都做唔到，
係咪啊？我每一條片我就當你係一個初哥，我當你乜都唔識。嗱，唔好介意，有人會聰明啲，譬如話，喂，我都會睇人哋啲片㗎。OK，咁有陣時喂食到，冇嘢好食啊，冇靈感啊，咁啊睇下碌下，睇下而家有咩新款嘅菜式玩下啦咁樣。咁我咧就淨係睇人哋有咩菜式嘅啫，我就唔會睇佢啲技巧嘅，因為我自己有啦嘛。咁我 skip 晒佢啦，我費鬼事聽你講啦，我自己知道點做啦，係咪啊？咁我唔會亂講嘢話，你做錯晒乜，我唔會喺人哋面前，我都講過啦，拍過片都講過啦，我唔會喺人哋嘅個場裏邊係講人壞話，我亦都唔會喺自己個場講人哋壞話，但係會講嘅一啲就我覺得唔合理嘅一啲嘅地方 ，OK， 唔合理我都唔會指名道姓噶啦，我就係話喂，業界有啲所謂嘅習非成是，我成日講噶 ，OK， 得唔得？唔好介意啊，好啦，整完就梗係去食飯啦。拜拜啦喎，希望大家睇完呢條影片之後，自己整嚟食好好味，就自必然我更加高興啦，即係我會高興啦。我更加高興嘅就係如果有人攞咗呢條方去做生意，做得出我呢個品質，我會更加高興。我唔會好似人哋咁樣，哇！你偷咗我條橋啊，揚州炒飯都要註冊啊，真係搞笑！煮食乜有專利嘅咩？係咪啊？好似我咁樣，喂！我係有條黃金嚟嘅，我走去人哋嗰度食，一食完之後我就知道佢有咩料啦。翻嚟我已經係即刻做到出嚟啦。咁你話我係咪抄啊？你冇講嘢啊？係咪啊？我冇偷你啊，但係我食得出啊嘛。OK， 得唔得？好啦，長氣深氣説話唔講啦。咁啊呢啲亦都有部分人中意睇我嘅地方嘅，講下啲 side story。OK， 好啦，咁啊整完嘢就去食飯啦，拜拜。